喺我身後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啟德體育園區啦。嗱，呢隻鵝蛋咧，新世界係用咗成300億去做嘅。咁嚟緊會有好多亞洲國際城市啊，包括呢一個周杰倫嘅演唱會啊、比賽啊，都喺度做噶啦。入邊嘅規模非常之誇張，堪比北京嘅鳥巢。難得我撲到4張周杰倫嘅飛，我都唔敢放出去，抄成萬蚊一張啊！個心流緊血噶陰公。嗱，我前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隧道位啦，一陣間過咗呢一個隧道咧，就正式踏入跑道區啦。喺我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維港商轉啦，左手邊就係啟德海灣。咁前邊黃色棚架搭住呢個咧就係長江嘅樓盤。啟德嚟講咧，我哋跑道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比較貴嘅地方。點解？就係因為佢右手邊呢一排都係望住正海嘅。我哋今日係會參觀天龍嘅。天龍而家咧暫時開放睇現樓咧都方便嘅，只要你有個代理喺身邊，咁啊俾到張卡片佢咧，就可以入嚟睇樓噶啦。咁我好中意呢一度咧，就係免費泊車。去好多地方睇樓，你泊架車入去咧都係要收錢。圓形嘅大餐桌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天龍而家最靚景觀嘅單位。咁佢另一邊咧就做咗個長形梳化客廳啦。天龍嘅單位咧，每一戶都可以望到個咁無敵嘅海景啊！華麗嘅廚房啱晒我呢一啲唔識整嘢飲又唔識煮嘢食嘅人。就係因為我呢一份無知，先值得我邀請朋友上嚟試食㗎嘛。全屋4房雙套嘅設計，2間細房，發展商一間打造成書房仔，另一間就女，爹哋準備好啦。主人套房除咗裝修同雙人床之外，最值錢嘅就係呢個海景啦。有時都真係要停低望一望，先知道呢個海景有幾咁誇張。話時話，發展商啲恤衫又好似幾襯我喎，拎翻件試下先。呢一個浴缸問緊你啊，會唔會一邊飲酒一邊浸浴啊？心水清嘅朋友係咪數到我趕漏咗間房呢？特登留翻你過嚟睇㗎。今集嘅天龍呢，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